現代全新一站式網上銷售平台 Click to Buy， 令到你可以隨時隨地揀心儀嘅車款，睇到車身同埋內籠全貌，睇啱之後仲可以即刻落訂添。去到 showroom 搞埋啲手續就可以出車啦，係咪好方便呢？好啦，嗱，終於咧就輪到我咧就去試第二代嘅 Suzuki Hustler 啦。咁啊，其實有好多朋友咧都不停咁樣問我咧，點解咧我哋就唔試？跟住我就同你講咧，就唔係我唔試，就因為仲未輪到我試。嗱，譬如我而家個迴旋處啊，係側晒。對於呢個成個 Suzuki 嘅車系咧，咁我諗我自己都相當之熟悉嘅。咁因為我諗全香港都冇乜人好似我咁樣試咁多部 Suzuki 嘅車款嘅啦。咁再加上我本身我自己中意 Suzuki 啦，咁所以咧其實我對於呢個 Hustler 咧嘅所有嘢咧都非常之好想同大家做一個詳細嘅分析嘅。咁呢一個嘅試駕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好詳細咁樣去同大家講下究竟呢一部車嘅好與壞啦。咁啊，所以先可以溝通同關懷佢啦。好多朋友都好中意Suzuki Hustler 嘅呢個車款嘅啦。咁始終佢算係香港再一次咧掀起一個所謂 K 卡嘅熱潮啦，甚至乎啲人大家開始熟悉翻我原來嗰個 K 卡嘅，即係我以前咧蘋果嘅年代都同大家咧就講嗰隻 Hustler 車會啦。咁啊，即係 Hustler 車會嘅朋友咧都好改裝呢部車啦，咁樣令到佢變成唔同嘅式樣啊。去到第二代咧，咁啊好老實講，第二代咧就佢完全咧就同以往嘅可愛嘅感覺咧就有少少分別嘅。咁啊，以我嘅感覺咧就係好似小朋友咧就變成大人咁啦。佢亦一改以往嘅即係圓圓混混嘅造型啦。咁其實你而家見到佢成個嘅車身嘅造型咧係變得好 Jimmy 嘅，咁啊好有四四方方嗰種嘅粗獷嘅感覺嘅，變翻做一部即係好細型嘅 SUV 咁樣，咁有翻啲光陽味。咁啊，再嚟講係一件好事嚟。佢咁樣嘅設計咧，其實作為男性嚟講咧，係覺得更加之有power嘅感覺啦，更加有呢個好堅實嘅感覺啦，可以應付唔同嘅路面情況嘅感覺啦，咁樣。咁但係就唔知道即係女車主會唔會覺得變咗唔係以前嘅可愛造型啦，大打折扣啊咁樣。而家前排同埋後排嘅座位咧都升高咗嘅，咁而且咧佢個因為空間咧佢廣闊咗。咁啊，因為部車嘅尺碼咧大咗少少，咁所以佢裏邊內籠咧嘅空間咧亦都隨之而寬敞。咁所以咧你坐起嚟嘅感覺咧其實係舒服嘅，好舒服下其實坐喺度嘅感覺。咁啊，好似我而家坐喺駕駛席咁樣啦。咁因為我坐姿比較高啦，咁啊所以咧我能夠見到嘅視野咧，甚至乎我個鳥瞰式嘅視野式咧，其實咧我覺得個視野係好 OK。咁但係有個問題咧就在於咧，因為咧佢成份咧標板標台咧嗰份嘢咧係加高咗，咁尤其咧我哋前方呢份嘢就真係加厚咗咧，升高咗好多。所以有陣時咧你隻眼咧有少少唔係好習慣，因為喺個視野上面，你個擋風玻璃其實係好大塊，你成個大銀幕好大塊，你嘅視線係冇問題嘅。咁但係個問題咧就在於你硬係咧有嚿乜嘢咧就揞住眼咁樣咧，有少少唔係好舒服嘅喺嗰個視線嗰個感覺上面咁，因為硬係好似有嚿嘢可以阻住你咁樣啦。嗱，喺性能馬力嚟講咧，其實咧呢部車首先要講佢就用咗一副計啦，呢副計就係 R06A 啦，咁呢副係新計啦，都用咗 Mid Hybrid 嘅呢個混能系統 ISG 嘅技術啦，咁樣。咁 Mid Hybrid 咧再加 ISG 咧，其實最主要目的就係輔助呢個引擎嘅，因為佢喺引擎上面咧就有一個電動摩打，咁所以咧當呢個即係佢要輔助喺引擎上嚟嘅時候咧，佢就會着起個摩打咧，咁啊幫呢個油即係喺幫呢個引擎咧去呢個發動嘅動力啦，咁從而做到慳油啊、油耗啊嘅功效嘅咁。咁但係咧我而家咁樣揸咧，就佢嗰個發動嘅感覺咧唔係話好明顯嘅，因為我部車咧就我發動嘅時候咧，佢明顯咧就會係扯起上前嘅。咁啊，即係嗰個動力就提升咗咁。但係呢一部咧，我又唔係好覺佢有呢個感覺，因為其實佢成件事咧速度好平均。其實
咁就喺我加速嘅時候咧，咁因為佢用 CVT 啦，咁所以咧佢好順暢啦。咁呢個順暢咧係舒適嘅，即係完全係舒服嘅感覺嘅，一啲都唔挫啊，一啲挫啊、遲鈍啊都冇嘅。咁所以咧佢成個嘅速度好平均嘅，好順滑嘅。咁啊就唔似得我部車，甚至乎我試其他嘅 Suzuki 其他嘅車款咁樣咧，有陣時會有因為摩打發動令到佢有挫一挫嘅表現，其實佢冇嘅。佢成部車都係好順滑、好順暢嘅咁啊，咁啊，所以呢個係好有唔同嘅之處啦，成件事非常之唔同。其實咧，佢係一個即係神秘嘅按鈕嘅，呢個神秘按鈕咧，只要你一撳咧，就會更加增速啦咁。咁啊，講緊咩咧？其實講緊咧就係嗰個 power 掣。呢個 power 掣係乜咧？就係短就令到就嗱我撳啦，好啦，咁樣個標板就會寫住 power 咁樣。咁咧就即係 sport mode，咁可以令到部車咧更加之快嘅，成個加速靈敏咗嘅。咁但係咧，當然啦，佢轉數提升咗啦，咁所以咧個轉數聲係大咗好多。係啦，咁啊我建議大家再換貨上車嘅時候先用啦，因為平時都真係唔使嘅，平時普通咁用好，因為轉數聲真係大得好多，大都真係幾大下咯，轉數聲都感覺明顯嘅，唔係唔明顯㗎，千祈唔好誤會。佢個反應係唔明顯嘅，當然啦，我而家冇人喺架車度啦，即係唔係話即係成車都係肥佬啊，唔係成車貨啊，車重唔重啊，咁所以就齋上嚟嘅時候咧就好輕盈啦成件事。咁究竟即係負重係點咧？咁將來有機會咧就再同大家去做個測試，負重測試啊。咁究竟放晒人喺個車度會點樣？揸咗咁耐咧，我覺得成個波箱嘅表現咧係好順暢。咁佢個最主要改良就係喺高速嘅時候咧，佢會將個轉數咧再降低。咁啊，令到咧佢嗰個油耗表現咧更加好。咁所以 that's why 咧，其實佢喺高速嘅時候咧，你可能會覺得佢，會唔會係冇力咧？咁其實係一啲都唔係嘅，其實係完全冇，係唔係好關事嘅。咁因為呢個係人哋廠方嘅即係廠方本身嘅一個設計嚟嘅。咁佢希望即係可以慳到油。咁加上呢一啲車唔係一啲跑車，唔係一啲高即係講求性能嘅車，佢根本上就唔需要同你講話，我要追求喺高速上面有更加好嘅性能。咁佢追求嘅就係喺高速上面嘅要慳油，佢成件事要慳油，要達到一個家庭嘅用途，咁樣一個非常之廣泛，即係家庭廣泛嘅用途咁，就佢呢部車用咗最新一代嘅平台啦，就係用緊Haptic嘅呢個技術啦，咁啊，所以就佢其實而家嘅 Suzuki 嘅車架咧，比以往進步咗好多。咁啊，呢一部車亦都係啦。咁呢部車嘅車架咧，其實佢用咗好多嘅高鋼材啦，去做呢個即係拉鋼啊嘅卡嘢，而且亦都用咗一啲新嘅技術啦。咁啊，令到咧成個車架咧就更加堅固啦。咁啊，減低行車時候咧嗰個震動嘅聲音。咁啊，呢個唔係得把死人口講嘅啫。咁啊，唔係即係 marketing 嘅宣傳口咁簡單。大家去試下車咧，你就會 feel 到咧，其實咧佢個車架咧係進步咗嘅。咁而且咧佢行車嘅時候咧，嗰個震動咧確實咧係真係少咗好多。你唔會 feel 到佢無啦啦好似震震地啊，好似有廉價嗰種感覺啦，亦都唔會有啲無啦啦嘅聲音唔知邊度走出嚟嘅感覺。所以佢成個做工咧係進步咗好多。咁呢個真係值得係一讚嘅地方。咁加上佢嗰個成個隔音啦，其實做得亦都係非常之好嘅。譬如話行車咁耐啦，嗰一啲嘅風聲其實我都係聽唔到嘅，即係佢唔會無啦啦有呢啲風聲俾你，係唔會嘅。佢係有少許勞嘈聲 ，OK， 傳翻入嚟，但係唔嚴重嘅，其實抑壓得好好啊，即係佢算係盡量去抑壓到呢件事翻嚟。咁所以你會聽到其實係冷氣聲 ，OK， 勞嘈聲，但係外邊風聲、自嗰啲聲咧其實係冇嘅。咁但係你問我喺操控上面有啲乜嘢美中不足嘅地方咧？首先第一個美中不足嘅地方咧，就係佢個駕駛感覺咧太過家庭。其實即係冇乜太大嘅樂趣。可能我自己揸緊我自己部 Ignis 咧，咁我成日都讚我隻部 Ignis 咧，就係佢操控上面咧係有翻嗰個操控感俾我。咁尤其佢成個波箱咧，雖然係 CVT7咧，咁但係佢嗰個模擬7速咧係唔知點解咧係真係俾到個 feel 嚟嘅，真係個波段同波段之間咧係好明顯有個分野嘅。所以咧你拍落去呢個manual 自己玩部片咧，你係有個操控嗰種感覺嘅。好好玩嘅其實，咁而且揸上嚟我頂啦咁所以就成件事咧就即係雖則佢都有部家庭車，咁但係咧佢喺揸起上嚟嘅感覺咧係俾到我有陣時想玩下車咧都有一款咁樣嘅熱血感覺嘅。咁但係呢一部車咧就無論我拋落去
呢個menu 啦，咁定還是我唔係放 menu 啦？其實咧佢嗰個即係成個換檔感覺一樣嘅，太過順滑啦呢件事。咁所以咧就好有即係好咁揸住一部家庭車咁嘅感覺咯，咁樣。咁所以你問我即係其他嘢咧，即係其他有冇其他俾到其他嘅駕駛樂趣你咧？我覺得冇乜嘅。咁啊，再加上咧呢部車嘅車身高啊，因為佢本身前後座椅咧就加高咗啦。升高咗啦，咁跟住之後就佢本身個車身又高啦，咁所以咧加上佢嗰個懸掛咧又設定得咧就比較腍，咁 that's why 咧佢喺一過彎嘅時候咧，你就會發現咧佢個傾側咧其實係大嘅，咁傾側大咧都唔緊要啦，咁啊最大問題係咩咧？問題咧就係咧嗱，譬如我而家過少少，側晒。嗱，側晒都唔緊要啦，咁側晒但係個最大問題就係佢能唔能夠咧即刻回彈翻上嚟咧，令到架車變翻個回穩嘅。咁佢係有嘅，咁但係如果佢可以再撐啲，件事再撐啲，唔好跌得太多咧，就仲好。因為呢個重心真係完全偏向一邊喺轉彎嘅時候咁樣。咁喺我譬如話我而家入去即係大坳冇呢條路咧，我就咁啲街坊彎咧，其實個車咧個擺動都好大。咁啊有少少揸船嗰種感覺，佢個 brake 好過我部 Ignis， 其實亦都好過其他嘅Suzuki 車款，我覺得即係Spacer Gear 啦、Spacer Custom 啦，個 brake 咧都冇佢咁好嘅，因為佢好嘅地方就係嗱，同樣都係行程長啦，咁但係咧佢喺力度嗰個回歸咧，其實係靈敏啲嘅，比我部 Ignis 啦同埋 Gear 啦、Spacer 啦。係好嘅，因為咧佢哋嗰啲車款咧，即係我哋啲車款咧，都普遍有少少咧，要即係踩得好深、好大力，咁佢先至會收到嗰個問題嘛。咁但係咧呢一部咧就 O K 嘅，即係呢部嗰個 O K 咧就係我唔需要踩得好深，佢就收㗎啦。咁樣咁啊呢個係值得之一讚嘅，都其實進步咗嘅呢一件事。好啦，嗱嚟到後座啦。咁嚟到後座成日睇下佢嗰個舒適度啦，坐起上嚟個感覺會係點啦？正如我頭先喺駕駛席所講啦，因為咧呢個車龍咧係再大咗啦嚇，再增大咗，再加大咗，所以成個空間亦都大咗嘅。咁啊，再加上佢本身呢部車係四四方方啦，所以你會見到咧，佢成個空間咧真係大到阿媽都唔認得嘅。其實好舒適噶啦，好老實。駕駛席同後排座位其實嗰個距離咧，亦都比以前增長咗嘅，所以你會見到我有更加好嘅，大家有更加好嘅腿部伸展空間。咁當然真係可以向前推啦，向移啦張凳，呢個就係例牌嘅啦。不如睇到最後啦，嗱，你見到睇到最後咧有少少唔同嘅嗰個位置，可以睇到好厚都得嘅，可以就咁。但係咧坐起上嚟咧，好老實講咧，就係有少少浪嘅，因為正如頭先所講咧，呢部車本身即係比較高身啦，佢個懸掛咧就比較冧咗少少啊，我覺得咁啊，所以咧就喺即係行車起上嚟嘅時候咧，坐喺後座咧，你會發現咧部車嘅左右兩邊嘅搖擺咧大嘅，其實嚇咁啊，呢個坐喺駕駛席嘅朋友要留意，但係咧都靜嘅，好老實，即係都唔係話太嘈嘅，個噪音個音壓咧依然都係唔錯嘅，咁就算話後邊咧。坐到最後咧，貼近呢個後座嘅輪拱位咧，個轆啊同埋個避震咧，嗰個噪音都唔大嘅。咁啊，呢個其實值得一讚嘅。咁啊，就係美中不足嘅地方就係真係佢真係有啲浪啊。其實咁啊，所以呢個真係要留意啦。咁啊嗱，冷氣嘅表現咧，其實我覺得有個問題咧，就係嗱佢行車啦，我而家搞咗第三格啦，個風啦，行起車咧，其實係扯到去後方嘅。咁但係咧，我覺得如果佢能夠咧可以加入好似Spacer Gear 咧，車頂上面咧嗰個吸氣咧，嗰個風機咧，咁其實就會更加好，我覺得。咁因為嗰部風機咧，其實因為佢就唔會話有後座嘅冷氣嘅嘛，呢啲車即係點會後座冷氣咧？一定唔會有嘅。咁啊，但係你要令到呢件事更加舒適咧，最好嘅辦法咧就係咧佢嘅車頂咧加入呢一啲嘅即係嗰啲風機，呢啲風機就可以將前方嘅冷氣咧吸入去咧，就吹翻後方。咁啊，呢個設計係更加理想嘅，其實就咁啊好過後邊無啦啦就加過一個咁嘅所謂嘅冷氣風口啊咁樣，其實冇乜意思，唔係歐洲 SUV 啊呢啲，所以就冇乜意思。即係要交個冷氣個風口嘅話，都唔會買呢個價錢啦，大佬係咪？就係咁啦。繼續睇內籠同埋尾箱之前，睇下啲數字先。
部車嘅尺碼比以前大15mm，軸距亦都增長咗35mm，再加上部車依然保持四方嘅設計，所以部車個內籠空間更加實用。嗱，嚟到呢個第二代 Hustler 嘅內籠啦。咁呢個內籠咧，其實變化係最大啦，喺第二代嚟講咁樣。咁首先咧就係成個標台中控咁都係完全係唔同晒啦。佢個3個圓圈咧就叫做咩對稱咩標台設計咁上下嘅名啦咁樣。其實係非常之靚仔嘅，我自己個人覺得。咁佢係將一個粗獷再加埋呢個科技嘅感覺擺晒落去嘅。咁啊，佢尤其係中間呢個9寸嘅即係屏幕啊，更加之即係好搶眼啦。咁而且個 system 咧就係 Suzuki 首次採用嘅一個成個新嘅中控 system 啦。咁日本嗰方面咧，其實呢個 system 咧就好多人玩嘅，即係譬如話佢有咩衛星導航啊，跟住之後又有普通嘅即係導航之類啦。你會見到其實個界面就係分咗兩邊嘅，即係左右係兩邊嘅。咁啊兩種唔同顏色撞起上嚟嘅設計好靚啦。咁去到香港個版本咧，當然就唔會有咩衛星導航啊嗰啲其他嘢嘅。咁但係佢依然都係有翻呢個CarPlay嘅呢個支援啦，咁樣其實我覺得算係唔錯啦。咁佢左手邊咧一個咧，其實咧就係會睇到晒油耗嘅表現啦，即係入油嘅 history 啊、公里嘅 history 啊咁樣。咁其實油耗嘅成個表現係點樣啦？即係你行咗幾多公里啊？咁用咗幾多油啊？有幾多分啊？咁呢啲喺晒俾你睇噶啦。咁加上又有 energy flow 啦，即係呢個即係電池啦同埋引擎互相介入啊，即係混能車多數都會有一個嘅。咁咧右手邊咧，就係收音機啦，同埋呢個音樂啦，就係咁啦。本身佢個功能咧就係香港版本啦，係咁多嘅啫，唔係又好即係唔係話好好豐富嘅，好老實。咁但係只不過佢有內置咗可以支援 CarPlay 咧，咁其實已經算我覺得 OK 啦。咁好啦，咁另外咁去到標台位啦，呢個標台位咧就我覺得靚仔嘅地方就在於佢嗰個屏幕仔啊，嗰個屏幕仔嗰個成個 design 咧係幾靚嘅。好老實，雖則咧佢個解像度啊麻麻地，咁但係咧，但係你睇得到嘅，即係你仲睇到嘅，咁設計都幾靚仔，而且咧佢係有日文字顯示嘅。咁當你譬如話行車啦，唔記得帶安全帶嘅時候咧，佢有個日文字顯示俾你嘅。咁啊，即係我哋好中意日本嘅人咧就 OK，因為呢部行貨車嚟啊嘛，就唔係俾英文嚟嘅，俾日文嚟嘅，咁幾得意嘅呢個。好啦，咁啊左手邊再有對左手邊呢個，其實就係一個儲物嘅空間，呢個儲物箱。咁咧。你會見到其實佢有4粒咧，呢個空間係乜嘢咧？其實咧，如果大家去翻日本嘅官網，就會見到其實有個網嘅，即係呢個網咁佢加落去咧，就令到更加靚仔嘅。而且咁喺日本版咧，其實有唔係咁樣嘅傳統嘅箱嘅，佢係一個中空嘅設計嘅。其實佢有2種嘅選擇俾你嘅。咁香港版本就應該就係得一個嘅俾你啦，俾你揀啦，就杯架擺嘢空間嗰啲一應俱全啦。呢個就係 Hustler 咧一貫嘅優點啦，乜鬼嘅空間咧都俾晒你嘅，擺嘢俾晒你嘅，又有咩勾構成啊？咁啊，因為官方份 leaflet 咧，佢都好着重喺呢一方面啦，咁所以大家睇翻份 leaflet 咧就會知道噶啦。咁啊，佢亦都有呢個 USB 插頭嘅，咁亦都有個一個活門仔咧，可以俾你閂翻佢，唔好俾你鋪塵嘅，依家細心。另外，熱燈係啦，香港冇用，係熱燈。香港真係冇乜特別有用嘅，即係譬如話真係好凍啦，冬天嗰陣時好凍嘅時候，我會着下嘅，但係就好大嘅情況就唔會啦。咁最下方就有煙插位，咁就仲有咩咧？啊，仲有呢個咧，就我覺得非常之要讚嘅，就係佢將成套嘅 Suzuki Safety Support 咧擺晒入嚟，即係全套嘅主動式安全擺晒落嚟嘅。咁佢右下方其實俾你可以 on off 噶啦，即係譬如話即係。行車偏離警示啦，前方碰撞警示啦，俾晒你㗎啦。咁仲有呢個巡航啦 ，ACC 都俾埋你嘅。其實呢個非常之佛心嘅，呢個係值得一讚嘅地方。好啦，咁嚟到呢個坐姿啦，咁佢個坐姿咧，正如頭先試駕嘅時候都講啦。咁其實咧，佢成個嘅張凳咧，其實升高咗嘅比以前咁啊，令到個視野就更加好啦。咁呢個就係頭先再講咗啦。咁但係我想講嘅就係佢嗰個坐嘅感覺，我覺得佢坐嘅感覺咧，因為我細粒啊。所以咧，佢唔係好包到我，講真。咁啊，所以我覺得唔係話咁理想嘅。咁當然，如果你比較大份嘅話，或者你灰唔嘅話咧，咁覺得可能會覺得好啲嘅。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咧，其實都係兩頭西嘅，好老實。咁所以就佢嗰個腰間位同埋嗰個 pat 咧，個承托力 OK。咁但係如果佢腰間位能夠可以再做厚啲咧，我會覺得更好啦。
嗱，頭先行車嘅時候咧，都已經試咗坐喺後排嘅座位嘅時候，個感覺舒唔舒服啦咁。但係都想講下佢成個後座嘅空間啦，同埋佢冇啲即係好嘅擺放嘅位置嘅咁。咁其實車門下方咧，其實佢有兩個嘅空間咧，俾你擺杯嘅咁。咁另外咧就係副駕後邊咧，亦都有一個托盤可以俾到你，咁加埋兩個杯架。咁閂翻去嘅時候咧，咁佢個勾嘅可以俾你勾對袋啊咁樣啦。咁咧就佢呢個空間就好廣闊啦，即係隻腳好伸展都好好啦，而且因為佢車嘅四方嘅關係啦，車頂好高啦，所以俾我高大嘅朋友咧應該都唔有投訴嘅，因為佢本身嗰個座椅咧兩邊嘅空間亦都好廣闊啦咁樣。咁啊前後亦都有滑動嘅空間位置啦，前方、行去後方後幾都得嘅。大家見到咧，其實咧可以爭好遠嘅，其實都其實爭好遠嘅。就係咁啦，嗱呢個尾箱咧對我嚟講係非常之熟悉啦，因為咧佢成個尾箱呢個設計咧係同部 Ignis 咧係一模一樣嘅。咁點解咧？就係嗱，首先佢係用咗好多嘅防刮嘅材質啦。咁呢啲咧係防刮物料嚟嘅，即係防刮嘅塑膠嚇，防水塑膠嚟嘅。咁佢呢個設計咧就係完全針對戶外之用噶啦。咁Hustler 又好，我部 Ignis 又好，都係為咗畀後生仔，甚至乎愛好戶外嘅人士而去做嘅。咁大家睇晒官網就知㗎，佢係好 sell 你去玩水啦、camping 啦嗰啲 click click 嘢嘅。咁所以咧，佢呢個成個設計都係為咗你擺啲嘢濕嘢上去，有泥嘅嘢上去，令到佢可以好容易抹翻乾淨，甚至乎係防刮嘅。你擺個單車落去咁都可以防刮嘅咁。所以你會見到佢成個設計就係咁。佢有呢個煙插位俾你，好好啊！我覺得呢個係好實用嘅。咁佢下方咧，其實咧仲有個兜，呢個儲物嘅空間，呢個兜就俾你嘅。咁亦都係塑膠嘅物料嚟嘅，都係防水嘅，都係容易清理嘅。如果你想將張凳咧褪前褪後咧，拉呢個手把得㗎。OK， 瞓低佢。咁成個空間就好廣闊啦，而且咧，你會見到咧後排座位嘅兩個椅背位咧都係防刮材質嚟嘅物料嚟嘅，咁所以咧成個空間咧都係愛嚟放你戶外之用嘅，所以大家要緊記，呢啲就唔係普通嘅一塊塑膠，而呢啲塑膠係有用嘅，呢啲就有用嘅目的咧就係為咗你可以喺戶外運用嘅時候咧可以防水、防泥、防刮。好啦，咁大家見到我呢個狀態咧，就會知道咧，其實雖則呢部車咧係可以咧變成咧咁樣嘅方式啦，躺平咗，即係向後昂咁樣咧，就以為咧係可以瞓到啦，但係咧其實咧我係瞓唔到啊，因為我中間呢個位咧係啷起咗啊，係咪？咁啊，所以我俾你攤唞下咧就得嘅，但係如果俾你瞓咧，我就覺得有啲難度。咁啊，雖則咧，所以咧要點咧？咁咧就得啦，咁樣瞓就好啲，其實就咁啊可以咁樣瞓就唔好咁樣，好似我頭先嗰個方式就係錯誤嘅示範。嚟個總結啦，第二代 Hustler 對比起其他嘅 Suzuki K 卡 ，sorry 啦，我個人就覺得較為失色，唔係話佢唔好啊，但係如果論整體上面嚟講，佢唔係好留到好深刻嘅印象俾我。空間大又靈活，儲物空間多，尾箱用防水防刮嘅塑膠料，呢啲都已經係指定動作。新嘅中控台設計係靚仔嘅，但係除咗支援 CarPlay 之外，個新系統真係得個靚字。智能操控各樣夠用，但係沉悶，加上車身高，懸掛較為軟身，彈弓又唔夠粗壯，所以無論揸定坐，我嘅評價都係只得一個字，就係浪。不過行貨有齊主動式安全又齊料，個169000蚊嘅預售價又確實係幾吸引嘅。嗱，只不過我都係嗰句 ，Suzuki 其實有好多好正嘅車款，有機會嘅試多啲車款先再作決定啦。